大家好啊！灣區養老記 Jason 啊，今日咧非常之榮幸咧，就邀請到我哋嘅太康人壽分公司嘅經理禤勇啦，係勇哥，咁啊可以同我哋做少少分享。咁啱咧，我上期咧就做咗嗰個太康之家月圓嘅嗰個視頻啦。咁啊即刻咧就有啲反饋，就問到，喂，其實住月圓嘅話咧，交5萬蚊嘅押金就可以入住喎。係。咁點解要買一啲200萬嘅保單去做對接？咁我哋而家國內有個詞叫冤大頭啊嘛，咁勇哥你又咁啱啊，係可以就亦都做咗好多嘅呢啲所謂嘅冤大頭呢個行列啊，或者做咗好多係啊，點解咁高淨值人士佢哋都會加入呢個行列？究竟係你係點樣睇法㗎？啊，咁你頭先都提到幾樣嘢啦。首先第一個啦，係嘛，你都知道好多人做到呢樣嘢，係啊，係嘛，好多人即係寧願喂我5萬蚊我可以住嘅。冇錯，點解我要俾咁多錢咧？係嘛，好多人諗唔明係嘛，又講話哦，你了解個產品之後個收益都唔係好高啫。係啊，係嘛，都唔係諗唔明，即係佢話我覺得冇必要去做，係嘛，即係自己揸住啲錢會好啲。係啦，即係首先佢究竟呢樣做咗呢個保險之後，有啲咩好處咧？我哋唔好咁講，我哋客觀啲講，係啊，各有各嘅好處。係嘛，我哋亦都唔會話好針對去做一啲 hard sell，就算我自己本身。係代表太康呢間公司啊嘛，係啊，係嘛？咁我哋其實都會分析翻，喂，究竟點解會有啲客戶選擇5萬蚊入住就 OK， 有啲會選擇喂我買份保險200萬、300萬，甚至500萬嘅保險，冇錯啊，然後獲得一個入住資格，係啊。咁啊，首先我哋要分3個點去傾啦。首先第一個嘅話咧，我哋5萬蚊押金入住咧，我哋呢邊係叫現貨入住，即係你馬上選擇入住。並且喺3個月之內又唔好過3個月啦，依家已經係床位唔係好多嘅情況下，必須要你1個月之內行權嘅，即刻馬上要住嘅，馬上要住，係啊。咁嗰種適合咩咧？適合咧就係年紀相對嚟計偏大啲嘅，或者係係啦，或者係需要人護理嘅，咁佢就先入住咗先，後面再慢慢再規劃我後期嘅一啲資金啊，一啲費用啊各方面嘅問題。先解決咗現時身體嘅狀況，即刻入住，即刻入住，佢可以或者係年紀上比較偏大啲嘅。係咁而200萬、300萬呢啲客戶嘅話咧，我哋啲老友記嘅話咧，其實我哋係比較偏向於佢係鎖定一個資格。呢個係其一。即係我後生少少，可能60零歲、70歲，我先鎖定一個資格，過幾年翻嚟住。呢個係2個最大嘅。即係目前嚟計嚇，最大嘅我哋叫唔同嘅選擇客戶群體。係咁有冇啲話我入咗嚟住之後再買年金，亦都有嘅，亦都有嘅。因為其實好老實一樣嘢嚇，呢個就係第2個維度啦。就係我交5萬蚊押金，我係作為一個租客嘅身份，係身份問題。OK 咁當然200萬嗰啲係咪都係叫租金咧月費咧？都係嘅，但係我係有個權限，有個權屬保證入住資格嘅。保證入住資格嘅，咁我相信亦都係網絡上又好啦，或者係無論邊個平台都好啦，都講到嘅可能會提到好多嘢，唔一定係太康啊，其他公司嘅或者保險公司嘅類嘅養老社區，咁佢會提到一樣嘢咧，就係喂我交押金入住，後面滿咗完之後，會唔會唔同我續約？有冇擔心呢個問題？滿咗完之後，咁我住得好地地嘅話，你唔會趕我走噶嘛？呢個係正常嘅邏輯嚟嘅，咁但係有好多我哋叫營銷號咩好啦，佢都會攞呢樣嘢出嚟講，有冇道理咧？有少少道理嘅，因為呢個租賃合同，我哋依家好似月圓咁1年3年簽啦，唔係1年2就好少啦，簽3年，咁其他機構嘅話可能1年2年咁簽，作為我哋嘅租賃方，有冇權唔租俾租客先？其實有㗎，係即係會存在住。有冇話必須一定要租先？冇嘅，合同上面冇。租屋就有。咁太康會唔會有呢種？合同上面都冇寫。都冇哦。係啦，都冇寫話必須一定要租俾租客繼續租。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我哋有法律嘅保護嘅。有合同法或者係我哋叫租賃合同法。佢係保障，如果你呢間屋繼續租嘅，你係要優先租俾，即係同等條件嘅情況下，優先租俾老租客。呢個係有咁嘅，咁所以我咪唔使買咯，唔使買呢個。簡單啲，同等條件情況下，明白。同等條件情況下優先租俾租客。
咁我哋泰康亦都係冇話提出呢樣嘢，但係會唔會未來有啲好極限嘅情況發生咧？咁當然泰康唔係一定唔係第一個發生，就算有都好啊。有，因為好似泰康咁嚇，佢依家目前係人壽端係26萬嘅幸福有約客戶。咁啊床位依家規劃嘅話，加埋依家攞咗地未起嘅話咧，大約係10萬多啲啦。10萬多啲個床位啦，但係要滿足26萬嘅錯峰嘅一個客戶嘅需求，係啊，其實係會有壓力嘅，所以董事長一直都喺度點啊，不斷咁起新嘅園區。咁就係，但係諗下喎，有啲係10幾間，有啲係幾間自營嘅，佢都敢賣資格，甚至佢哋嘅客戶群體會比我哋泰康要多。即係比我哋泰康要大啊！舉個例子，平咩公司咁啦，係咪好大啦？大家知上市公司係嘛？對。咁佢哋嘅資格而且係頂端嘅。咁佢哋係依家有幾多間咧？5間嘅啫。有1間都未開。咁佢哋都賣呢個保險入住資格，亦都有現貨入住資格。咁如果係貨源緊張嘅，係咪佢哋會出問題先？咁相對個風險係佢哋會大啲嘅，係嘛？即係佢哋本身存量嘅保險客戶多啊嘛，係嘛？咁肯定就如果係有優先入住需求嘅，會唔會踢呢啲老客戶走嘅呢個風險，佢哋會高啲啦？即係呢個係一來嘅，咁但係就除咗呢個保證嘅入住資格之外嘅話咧，有冇啲即係話呢個係一個行權啦，喺個權利上面啦，咁同埋有冇啲可能？實質上可以再展現到佢更多嘅優勢咧，梗係有啦，梗係有啦。其實好大嘅一個點解我哋好多入住咗嘅老友記咧，其實後面會翻轉頭我再加保或者再買，可能200萬唔夠，我做300萬、500萬咧。其實佢最主要嘅原因就係我哋呢個年金產品係可以直接對接我哋社區嘅入住費用。即係簡單啲講，我做咗呢個年金。我可以利用裡面產生嘅利益收益，甚至裡面嘅錢，去自動支付我喺泰康入面嘅生活費。年金本身好多人做就係為咗我嚟養老，支付生活費，養老為主啦，教育金啦，係嘛？係咯。咁但係正常係要打翻你銀行帳戶噶嘛？係嘛？但係如果係對接咗我哋泰康，對接我哋泰康社區入住咗泰康社區之後，我哋可以簽咗一份叫做授權，可以幫助我哋客戶，就算喺我哋好脆弱嘅時候，唔方便自己俾錢，或者係自己去轉錢，或者唔識得轉錢啦嘅情況下，密碼都唔記得咗啦，都冇問題係嘛？唔會拚你扯係咪？係啦，咁都可以去幫我哋自動墊付我哋嘅生活費用喺個保單入面去扣取。係啦，咁當然啦，呢個就根據我哋實際居住嘅房型，因為唔同嘅房型價格可能唔同或者係我哋預期嘅生命係咪有啲後生啲咁，肯定預期都長啲，有健康係嘛？咁呢個就要配置一筆生活費。我只不過係相當於提早去安排我一筆退休金，用一個最安全嘅方式去安排，提前鎖定，唔需要話我炒股得唔得？炒股得，但係萬一嗰下金融風暴咧，係嘛？咁我嗰陣攞出嚟咪蝕，係嘛？而且炒股啲錢我都要操作㗎嘛，係嘛？甚至有啲客戶係喺海外翻嚟。咁喺海外嘅錢轉入嚟又多重麻煩，咁我不如提前將啲錢慢慢放翻嚟，或者係點樣諗辦法合規咁翻嚟嘅情況下，提早去安排一筆錢，以後我咪生活得安安樂樂。其實我哋一直以嚟泰康講緊嘅鎖定，即係其實鎖定佢嘅優勢係第一，你呢筆錢唔會隨便可以挪用到，冇會太靈活，因為我哋就係養老就係愛嚟養老。係啊，特別喺我哋脆弱嘅時候，或者係冇以前咁精靈嘅時候，呢個錢安全先係最關鍵。靈活反而唔係最關鍵。佢靈活有嘅，就每個月或者係每年有一定嘅現金流俾到我哋。咁而且我哋幸福有約一直以嚟講究緊就係無憂無慮、健康快活嘅生活，而唔需要話咁多擔心。到時再算，到時萬一好多搞唔掂點啊？我唔記得咗密碼，學你話齋唔記得密碼點啊？手機唔識操作點啊？或者係外匯管理局卡住點啊？外邊嘅銀行卡住我啲錢點辦？咁所以配置內地嘅資產呢個係首先核心。第二個配置咩資產？你存銀行啊，定話存保險啊，定話做投資啊？係嘛都可以。但係銀行存嘅錢，我哋一般係用嚟應付醫療方面嘅急需醫療費用，甚至可以做埋公證嘅提存。
委託個我哋嘅議定監護人去幫我喺緊急嘅時候，我冇辦法操作用呢筆錢嘅情況，佢代表我去用呢筆錢支付我嘅醫藥費，唔係使我嗰筆錢啦，支付我嘅醫藥費，公正齊全。第二個生活費，喺我需要護理、需要人照顧嘅時候，唔需要我麻煩，點樣諗住啲錢去自動喺我已經儲備一筆養老金入面劃扣。即係佢其實就係存在住，我聽落去就一個自動劃扣嘅功能啦，同埋就係佢真係提前鎖定咗，唔使擔心，即係話我呢筆錢太過靈活，我到時可能喺未去住嘅時候，我已經使咗喺唔知咩地方，可能買個車，可能唔係睇緊邊個單位又買咗啲乜嘢，有可能係唔知睇下邊個手袋又用咗咁樣。係啊，包括我自己都係啦，我手頭有錢喺身，係嘛？就我睇啱啲翡翠，喂，好靚喎，撳咗唔出奇係嘛？所以好天然嘅養老嘅年金係好適合用嚟支付養老嘅開銷嘅。係啊，呢個好天然嘅我哋嘅適配啊。咁所以我其實好佩服董事長，即係佢諗到呢個方案出嚟。雖然話你話投資回報唔係好高，但係佢喺安全嘅產品嚟嘅投資回報就係好高。即係你諗下，寫喺合同上面有保證收益嘅。係，除咗銀行、國債，仲有咩啊？保險咯。咁第三樣嘢咧就係佢仲有一個好核心嘅我哋嘅權益，即係例如高級嘅綠色通道、就醫醫療優先服務，即係享受國家幹部嘅待遇、優先醫療。當然唔係話醫療費啊，醫療費係醫療險嘅，係即係佢有啲咩專家點名啊嘛，我哋之前專家點名，同埋我想可能嗰個專家本身佢個號都已經係1個月後噶啦，都點唔到嘅，但係我哋可以有呢啲服務，同埋有埋陪診。出院嘅協助門診服務嚇，唔好講話住院添啦，門診都可以幫到而且額外會多一個全方位嘅體檢，每年都有。係啊，其實都係服務都係錢。係啊，仲有出遊服務，係啊，而且達到某一定標準嘅幸福有約客戶咧，我哋嘅產品係用一個特別嘅分紅帳戶去管理。我哋叫高客分紅，內部叫高客分紅。依家就叫我哋叫派型嘅分紅，即係高級啲嘅。因為始終核心嘅投資回報高，又優質嘅資產數量肯定有限嘅。即係例如京滬高鐵咁，係嘛？佢投資幾百個億，咁個個都想去㗎啦，係嘛？明知嗰條線賺硬嘅，咁我都想當時有係嘛？而家最後攞翻呢啲嘛。係啦，咁所以達到某一定標準嘅，我哋係可以獲得高客分紅，係優先投資啲最優質嘅資產嘅。咁所以級別都係有唔同。係嘛？咁所以其實嚴格嚟計啦，我哋翻到嚟內地生活又好，或者本地嘅客戶都好啦，本地嘅群體都好啦，係嘛？本地會方便啲，係嘛？因為可能有仔女，親戚朋友多啲，咁但係如果係身邊唔係咁多朋友仔女，或者你唔想咁麻煩嘅情況下，我自己安排好唔麻煩，最有尊嚴嘅。係啊，你咁麻煩人哋，又唔知人哋個心底好唔好，或者係陪伴你嘅時間陪伴咗長咗，會唔會嫌棄你？係啊，係嘛？你麻煩就好衰噶啦嘛。係啊，其實係嘛？你唔麻煩你相見好係嘛？但係日日見住你咁嘅樣，即係大家利是啊，係嘛？身體狀態唔好嗰陣，可能多少會有啲嫌棄。咁但係自己安排好，我好有尊嚴啊。我唔使睇你面色。呢個都係入咗行之後嘅話，一個覺悟啦。即係其實好多人去住養老社區，即係一來唔想拖累仔女啦，第二嘅話就係因為想自己安排好一啲自己嘅嘢，對自己負責大愛，亦都係對仔女好，更加有尊嚴。係啦，即係可以成日講話，我照顧好我哋自己身體，其實對另一半就係一個最好嘅。係啊，所以有品質嘅養老社區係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咁如果係太康添，仲可以解決另一個問題，就係我入住咗之後，我簡直就入咗喺另一個圈層。係啊，即係一個我哋即係一個更大嘅冤種啊嘛，大冤種一齊大集會咯，係嘛？唔係大冤種嚇，即係佢哋其實好有智慧。即係我覺得聰明同智慧之間咧係有少少差異，認知同埋聰明嘅人佢好識計算，佢會揾最優嘅路線。但係有智慧嘅時候，我就係最舒服嘅方式。即係舉個例子，譬如我聰明嘅人，我可能投資股票好叻，好咩咩咁。但係當我突然間某一日，我冇可能聰明一世嘅，係嘛？咁嘅情況之下，我喺股票入邊攞錢嚟俾養老金，會唔會有可能有風險啊？有啊，
絕對有咧，因為你今日存嘅錢唔代表聽日同等嘅錢噶啦嘛，已經係。即係我講股票投資啊，考股票因為佢有賺就自然會有蝕噶嘛。係啦，會有風險喺度啊嘛。雖然正常嚟計係好聰明，佢可以計算到好多嘢嚇，可以預計到炒股贏硬嘅，係嘛？咁但係總會有一日我可能唔係轉數咁快嘅情況下，或者係學習能力差咗啲嘅情況下，甩咗咁點辦？所以就係錢，好似阿李嘉誠話齋，唔好賺到最尾一分錢。係啊，要適當嘅時候將佢轉移成一啲安全嘅資產，咁呢個就係智慧啦。所以我都係咁講嘅，即係其實亦都會有人選擇好似你話我用股票呢一種，咁但係喺我哋接觸咗咁多嘅客戶裏邊，似乎真係更加多傾向係幫自己規劃會較多啲。係正常年紀偏大銀行啲客戶經理啊、股票經理都會叫你配置我哋安全啲，配置啲安全嘅資產啦，係嘛？都係咁樣。睇中嘅係一啲真係佢哋嘅一啲好似服務嘅對接啊，一啲錢賺唔晒噶嘛，夠用就 O K 啦嘛。我只不過係將某一部分嘅安全嘅資金配置。足夠我哋嘅養老生活費就 O K 啦。所以其實有呢個問題就係話咁問多少少啦，其實都好認同啦。咁但係其實啲客都會再啄你一句就係話，佢會講，喂，其實我係一個好自律、一個好嚴謹嘅一個唔會亂投資嘅一個人嚟嘅。我就攞住200-300萬，我揸住喺手，我唔買，我就係每個月搣咗佢嚟用，得㗎。O K 噶，冇問題。你咁樣做完全 O K 嘅，但係你覺唔覺得自律好辛苦啊？需唔需要傷腦筋嘅？係嘛？但係絕對嘅自律係唔係一個美滿嘅人生嚟嘅。當然有時候我哋需要可以放鬆啲，特別係某部分嘅情況下，即係我唔好講身體太過放鬆啦，係嘛？將一部分嘅錢咁規劃喺度，其實都係自律。我都係自己自律地去儲錢，只係提前做咗，唔係你自己去做一件事。其實自律嘅人咧，佢都好識諗嘅。呢一個都係一個自律嘅方案嚟嘅，即係通過年金去規劃都係一個自律嘅方案嚟嘅。好啊，當然啦，絕對譬如你投資好自律嗰啲，佢賺唔少啦，係嘛？好似我哋認識好多嘅老友，去係嘛，賺咗幾千萬、過千萬，甚至過億身家嘅。係嘛？咁就係各方面都好自律咯，係嘛？包括投資紀律又有，咩嘢又有，係嘛？又識得投資，又做生意又 OK，咁但係點解佢會咁笨去做呢個咁低嘅收益啊？就係放心啊嘛，我唔想再操心啊嘛，係嘛？好似我哋另外有位老友記本地嘅，又係啲即係政府高官嘅夫人啦，自己又有大型嘅汽車企業啦，係嘛？佢除咗話睇中呢個年金產品嘅穩定性同埋社區嘅資格之外咧，佢仲關注咧就係醫療服務。佢好關注呢樣嘢，因為佢啱啱退休叫半退休期，佢仲可以點咧？每年買2大壇茅台。去做咩啊？你自己灌裝，同啲醫院嘅院長，3大係醫院嘅院長，每年請佢哋食飯、飲茶、灌水、送茅台。為咗咩啊？為咗佢成個屋企有醫療服務，享受最優質嘅醫療嘅建議。咁但係始終年紀大咗，佢仲想唔想咁多應酬啊？唔想應酬，通過做呢份嘅規劃，額外可以多一個咁嘅資格。同樣地都可以滿足到佢嘅需要。係啦，所以咪就係放心省心咯。好嘅，係啊，即係最核心嘅問題就係咁啦。你能夠完成呢一塊嘅基礎嘅拼圖，糧草先行你翻嚟可以選擇好多嘅社區或者好多嘅生活方式。但係你完成你決定選擇得太康，你通過呢塊拼圖，即係呢塊年金去作為規劃，可以令我哋啲老友記更加安心，無後顧之憂，可以咁講。咁當然仲有一個係醫療或者係醫療決策嘅問題，嗰個就係可以交俾信託或者擬定監護嗰塊去做。即係嗰個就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啦。今次先講你咁多先啦。咁冤種嘅問題啦。係啦，咁啊，係啦。明明我可以揸喺手，自己慢慢搣，幾開心啊！啲錢喺手係咪開心啊？做咩我要俾咗人哋度咁樣樣咧？佢其實點解我一筆錢變成，喂，你每個月分翻俾我，變成每個月嘅現金流啊？冇錯其實好多就係呢個原因，就係我唔想嚟，交俾機構，而且安全穩健。
有保障，就算執咗，大家利是呢筆錢都係你嘅，用唔晒呢筆錢就係我哋仔女嘅。好，咁又次加強咗呢個意識啦。咁所以因為亦都係阿勇哥幫咗好多嘅呢個客戶啦，佢亦都好多嘅個案啦，同埋接觸咗之後，將佢哋嘅心路歷程啦，將佢哋嘅一啲思想點樣去扭，即係唔好扭轉啦，即係話扭轉，存在即合理，係啦。而且你做得幾百萬呢啲資格幾，即係佢點解會人壽26，集團30萬。除咗人壽仲有養老，咁睇下養老。對，集團30萬個幸福有約嘅客戶，咁多高淨值人士嘅選擇，佢哋都唔係個個蠢得晒嘅，係嘛？佢哋好多都係有智慧。係啊。咁屏幕前嘅，如果你到想對呢個年金保險啊，或者係呢一個養老社區有其他嘅疑問，咁我哋都可以再搜集下，我下期再約阿勇哥幫我哋再做啲留言咯，留言啦，係啊，咁啊解答一下，我哋都再請阿勇哥上嚟再。大家傾下偈咁樣啦，可以分享到更加多一啲高客啊、高淨值人士啊，佢哋住緊養老社區嘅一啲嘅思想同埋嘅睇法啊，咁樣啦。係啊，多啲翻嚟交流都可以嘅，因為都好多即係如果喺香港啊或者喺海外翻開嚟內地嘅，我哋都可以揾阿 Jason 啊，揾我哋團隊嘅同事兄弟姊妹去帶住大家一齊過嚟體驗一下咁相信係一定會令你大家滿意嘅。係嘛？如果有咩唔清楚嘅，歡迎多啲留言或者係如果覺得我哋呢個視頻好嘅，可以幫阿 Jason 點下關注同埋點下讚嘅，同埋分享下我哋啲視頻啦。勇哥都會長住上嚟，會同我哋做多啲分享嘅。係。好，咁啊多謝大家，我哋嗌口號好唔好，勇哥？未老先籌謀，養老唔使愁。好，下期見，拜拜。